翻到嚟啦，咁今次我哋集齊咗 iPhone 15去到17嘅 Pro Max 嘅，佢嘅電池續航力、效能發揮、散熱嘅表現同埋相機，特別係遠焦鏡頭嘅升級，實際出嚟嘅效果變化到底係大定係細呢？咁我哋直接入主題啦。今次嘅外觀設計、上手實際嘅感覺上面，我自己嘅觀感或者係手感，今次嘅金屬邊框值得提嘅細節呢，就係佢係完全 wrap 到去機身嘅背面位置啦，佢係一個一體連成，手摸到個位置大致都係一個金屬邊框。咁而不過機身嘅用料方面係由15同16 Pro Max 嘅鈦合金換成今次鋁合金啦，咁佢係有幫助到散熱嘅。但係重點會去翻正面嘅設計 Dynamic Island 嘅相機開孔咁仍然維持啦 ，Face ID 嘅設計都係一樣嘅。唔同嘅位置咧，咁主要可以落喺15 Pro Max 係6.7寸螢幕，16 Pro Max 同埋17 Pro Max 都係6.9寸嘅。螢幕嘅本身光亮度上面都做咗一次嘅升級，由15、16 Pro Max 嘅2000 nits 最高光亮度，去到今次3000 nits 嘅。而講到佢哋嘅螢幕，除咗喺尺寸同埋光亮度上面嘅分別，今次喺17 Pro Max 亦都係加咗一個防反光塗層。實際出嚟嘅效果咧，我哋對比三代以前嘅15、16 Pro Max 係未有㗎。咁17 Pro Max 係有住一個可見嘅分別，咁佢係會將呢個螢幕嘅反光光亮度係減低咗嘅，亦都效果係可見嘅。但係啦，喺我哋用過體驗過手機裏面 Samsung 嘅 S24 或者 S25 Ultra 咧，都係佢嘅防反光效果反而會再明顯嘅。但係呢度佢會有啦，咁對比16 Pro Max 都係一個更新嘅位置啦。反而係值得留意佢機身厚度同埋重量上面，今代去到 8.8mm 同埋233 gram 嘅，佢會係稍微比起上兩代嘅 8.3mm 係加厚咗啲，同埋重量亦都係多咗幾 gram 啦。咁上代227 gram 嘅，反而就會有一個再大咗嘅電池，液體散熱系統啦，就冇追求再輕再薄。而至於 USB Type-C 嘅插口三代都有嘅，而喺15 Pro Max 係 USB 3.0嘅級別，16同17就去翻 3.2 嘅。而喺電池上面，香港會買到嘅版本係有 SIM 卡插槽，咁喺美國版佢就做到一個冇 SIM 卡全 eSIM 嘅設計，咁佢就做到5088 mAh 嘅。而喺香港買到嘅版本有 SIM 卡插槽，而喺電池就會去翻4832 mAh 嘅。而仲有 Camera Control 嘅按鍵，今次繼續沿用嘅，咁就喺16 Pro Max 嘅時候新增上去嘅。咁佢除咗影相嘅時候嘅操作，仲可以做到 Visual Intelligence， 做咗一啲相機同埋畫面認知嘅 AI 功能嘅。呢個功能上我哋一陣間翻嚟嘅。咁呢個時間係喇叭外放效果。咁之前一啲嘅比拼都有唔少觀眾問到想聽個喇叭實放效果，而家我哋都可以聽一次。OK， 15 Pro Max 最大聲嘅。16 Pro Max 嘅都係最大聲啦，仲有17 Pro Max 嘅都係最大聲。咁有機會有心理因素影響，似乎佢嘅聲場同埋空間感上面有住一個微小嘅進步嘅。好啦，跟住落嚟，我哋仔細對比三代嘅相機實拍，特別係遠焦影相同拍片嘅效果之前，咁係佢哋嘅效能上面，咁喺15、16、17 Pro Max 分別就係 A17、A18、A19 Pro 嘅處理器，咁佢哋都係沿用一個3nm 6核心嘅架構，包括有2個大核心同埋有4個慳電嘅小核心。而處理器最高時脈上面都做咗一個按年嘅循序升級啦。喺15 Pro Max 係 3.78 GHz。再去到 4.05， 今次係 4.26 GHz 嘅。而 RAM 同 Storage 上面都做咗一啲升級嘅，今次係第一次用咗12 GB RAM 同埋上到2 TB 嘅 Storage。咁最重要都係實際出嚟嘅效果，我哋分別又做咗啲打機嘅遊戲測試、壓力測試咁同埋純效能嘅輸出嘅。咁喺呢個跑分嘅數據測試上面先啦。咁我哋繼續沿用 Geekbench 6嘅測試 ，CPU 多核心嘅峰值效能輸出，對比上一代嘅提升係去到21.7% 嘅。對比 Android 陣營嘅話，留待我哋下一條片完整去測試啦。好啦，繪圖能力打機嘅表現上面，呢個就係一個20分鐘嘅壓力測試 3D Mark Wildlife Unlimited Stress Test。反而喺 GPU 繪圖能力嘅效能上面，峰值效能輸出提升對比上一代係去到 45% 嘅，穩定度亦都係比歷代嘅 iPhone 有住提升，液體散熱系統係有交到功課嘅。咁實際上喺我自己嘅體驗嚟講，14升去15 Pro Max 嘅時間，打機嘅流暢度或者穩定度上係有住一個體感上面嘅變化嘅。咁但係15、16再去到17啦，其實大家喺打機用最高畫質都可以用到一個比較流暢或者係冇明顯 frame drop 嘅情況去打機嘅。咁效能上最主要嘅變化反而有機會就喺液體散熱系統嘅。咁今次都係 Apple 第一次都終於放咗一個液體散熱系統落去嘅。實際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咁呢個會係我哋1個鐘嘅極高壓嘅測試，連續跑4次嘅 Antutu，咁係每一次15分鐘嘅，我哋緊接跑啦，咁就1個鐘嘅壓力測試。
呢個測試就會再廣泛考慮咗 CPU、GPU、RAM 同 Storage 同埋 UI 嘅優化嘅，咁佢整體對比上一代提升去到29% 嘅。而穩定度嘅輸出上面，咁因為呢個測試第一次跑已經係去到15分鐘嘅尺度，咁所以有降頻降溫嘅話，都可能喺第一次出現咗嘅。咁呢3部機都係去到超過90% 嘅穩定度啦，亦都係對比 Android 陣營 S8 Elite 嘅手機或者下一代嘅 Android 手機嘅表現咧，我哋呢個拭目以待啦。我諗跟住落嚟都屬於17 Pro Max 其中一個硬件上面變化比較明顯嘅位置嘅，喺相機部分實拍出嚟嘅效果嘅。今次3部機都係有應用4800萬像素主鏡頭，而喺15升到16 Pro Max 嘅時間就加入咗4800萬像素超廣角鏡。而今次喺17 Pro Max 上面就完整埋3個鏡頭嘅4800萬像素嘅，包括埋呢個遠焦鏡頭。咁而同時間佢嘅鏡頭焦段本身就由上一代 120mm 5倍光學變焦去翻今一代 100mm 4倍光學變焦嘅鏡頭。而因為4800萬像素高解像度咧，佢喺 In-Sensor Zoom 1200萬像素嘅基準之下，做到一個8倍嘅無損變焦，即係4×2啦。咁實際出嚟嘅效果，高倍數變焦嘅能力上面變化或者係更改升級嘅位置，可能同我哋想象中有住一啲出入分別嘅。好啦，呢個位我哋可以認真睇一睇嘅，4倍嘅時候就係一個光學變焦嘅一個光學變焦鏡頭啦。咁一直4去到7.8、7.9咧，佢都仍然係一個數碼變焦。但係喺8倍嘅時候，佢就做咗一個 In-Sensor Zoom 嘅無損變焦。你再仔細咁研究嘅時候，你會睇到畫面好輕微咁跳咗一下嘅。咁呢個效果我哋實際驗證咗嘅。咁喺4倍啦、6倍同埋7.8倍嘅時候，佢哋嘅細節保留度都係一個一樣嘅水平。而去到8倍嘅時候，佢係有個細節提升嘅。咁喺日常現實生活上面嘅實拍效果又係點樣呢？咁今次用翻4800萬像素 HEIF 嘅格式，冇用到 RAW 嘅，因為貼合翻大部分可能你哋日常影相嘅時候嘅格式嘅。咁喺1200萬像素嘅15 Pro Max， 佢喺細節保留度上超廣角鏡啦，係對比16同17 Pro Max 嘅4800萬像素，有住一個微細可見嘅分別，但係唔算好明顯嘅。而主鏡頭3部機都係用翻4800萬像素，咁喺全像素 HEIF 檔嘅輸出之下，咁喺高倍數嘅 crop 片咧，咁佢哋嘅動態範圍同埋細節保留度都係一致嘅水準嘅。喺2倍嘅無損變焦之下，咁佢哋嘅細節保留度4800萬像素模式輸出咧，都係一個基本上完全一樣嘅水準嘅。而去到有分別嘅位置啦，都係佢哋分別最明顯嘅時候。喺17 Pro Max 嘅4倍光學變焦鏡頭，佢係光學嘅質素，咁對比起16同15 Pro Max 主鏡頭做4倍數碼變焦，自然會比較好啦。反而係8倍值得我哋仔細睇一睇啦，因為16同15 Pro Max 會用翻佢哋5倍嘅光學變焦鏡頭。咁喺一個再高倍數嘅放大嘅時候，就會留意到17 Pro Max 嘅文字啦，佢係比較 organic 一啲，比較少銳利化效果，而實際上筆畫嘅細節係稍微有個優勝喺度。咁最後再更加高倍數都循例睇一組啦，我哋20倍嘅時間，咁都係大致一樣嘅特性。喺17 Pro Max 嘅感覺比較 organic， 少一啲銳利化嘅，而實際上去到再盡啦40倍，25同16 Pro Max 係25倍最盡嘅，咁都係一樣嘅。喺17 Pro Max 上面極高倍數變焦，有住一個可見嘅進步。而低光表現嘅遠焦能力分別又喺邊一度呢？咁呢一度咁我係喺15 Pro Max 上面用咗 High Contrast 嘅模式，咁人仲係會犯錯嘅，咁所以喺呢度我哋只係將佢哋嘅重點放翻喺變焦嘅時候嘅細節保留度啦。喺細節保留度或者係成像質素上面分別比較明顯嘅，依然會係4倍嘅。咁因為始終都係17 Pro Max 嘅光學變焦鏡頭，對比緊15同16 Pro Max 主鏡頭嘅一個數碼變焦，自然係會比較銳利同埋低雜訊嘅。咁我哋嘅重點都放翻去8倍嘅變焦啦。咁喺17 Pro Max 上面係一個無損變焦嘅。咁對比起15同16 Pro Max 5倍光學變焦，再做數碼裁切，分別今次就真係幾乎係冇喺細節上面嘅分別。再去到低光嘅20倍嘅，咁佢哋喺細節保留度上面都幾乎喺同一個水平上面。只可以講15同16 Pro Max 嘅5倍光學變焦鏡其實都唔差嘅。反而喺拍片上面，我哋喺低光拍片係會揾到一啲分別。咁而喺日光嘅時間8倍變焦啦，咁喺15、16、17 Pro Max 嘅細節保留度上，喺夠光嘅場景未有出現一個想像之中好大嘅差距嘅。反而係偏向比較低光室內人造光，當時都有打燈啦，分別最明顯嘅會仍然係4倍嘅，咁呢個就真係有分別。銜接上新機係會做得相對比較好噶。
咁而喺8倍嘅變焦，咁喺三部機嚟講，17 Pro Max 係稍微會比較銳利嘅喺呢個場景。今次我哋試一試影呢一個 texture 比較多嘅物件嘅，咁都喺4倍嘅時候分別會係我哋見到最明顯嘅啦。咁大致上咧可以總結出去到8倍嘅時候，佢哋嘅細節保留度其實係有咗一個可見，但係唔係一個大幅度躍進嘅進步。咁但係喺鏡頭嘅銜接上啦 ，Pro Max 喺17呢一代就有個進步。喺鏡頭嘅銜接上面，喺人像模式自然都係一樣嘅效果嘅。咁我哋直接挑戰佢哋極限嘅，咁喺一個大背光嘅場景之下，1倍主鏡頭嘅人像模式，喺細節保留度啦、人像同背景過渡嘅邊緣運算、頭髮絲嘅準確度啦，同埋人像膚色，以至係呢個散景嘅運算，都係一個幾乎完全一樣嘅水平。2倍係主鏡頭嘅無損變焦，咁佢哋仍然喺主角嘅人像邊緣運算、動態範圍啦，同埋色調上面都係基本上有住一樣嘅水準，分別最明顯一樣會去翻4倍嘅。咁今次喺鏡頭嘅銜接上啦，你喺17 Pro Max 快一啲去到4倍就會獲得一個光學變焦嘅焦段。咁佢的確喺呢個頭髮絲啦，同埋成張相嘅銳利度、細節保留度上係有一個級數上嘅提升。除咗人像面部之外，喺成張相其他嘅物件佢嘅細節都一樣係會比較多嘅。好啦，5倍嘅時間喺17 Pro Max 一樣有支援嘅，咁佢未去到8倍之前啦，4以上都係數碼變焦嘅，咁反而我哋就留意到對比翻5倍、15同16 Pro Max 嘅人像模式，喺細節上面反而佢就會比較柔和 soft 翻一啲嘅，不過人像啦，咁唔需要太過 care 嘅。咁除咗影相，仲有拍片，咁喺拍片上面就有一個位置值得我哋關注，喺今次17系列。4部機都係擁有一個正方形 sensor 嘅自拍鏡頭，咁佢係可以做到直向拎住部手機輸出一個橫向嘅相或者係橫向嘅片，而因為佢係正方形嘅 sensor， 佢嘅長同埋闊都係一樣嘅比例同埋像素解像度啊，所以係冇損失到呢個畫面嘅細節同埋解像度，或者喺視野嘅狀況之下出到一個完整嘅 4K 片或者係完整大細嘅相，而佢嘅視野上面亦都冇因為一個正方形 sensor 再做咗裁切輸出去犧牲咗嘅，咁你反而會比起16 Pro Max 嘅視野自拍鏡頭影相拍片再闊咗嘅。而家呢個就係3部 iPhone Pro Max 嘅自拍鏡頭拍嘅 4K 片嘅，咁17 Pro Max 我係直向拎住部機嘅，咁但係咧佢可以用咗全個 sensor 嘅完整嘅尺寸 4K 啦，同埋係全個嘅視野嘅，佢就冇因為咁樣變窄咗個視野嘅。咁所以我自己得到嘅結論反而就會係佢喺4倍嘅時間，無論係影相定係拍片，細節度都係比起舊代嘅 iPhone Pro Max 系列係有提升嘅。而佢喺極高倍數嘅變焦影相啦，同埋拍片上面，反而喺8倍就未見到一個好明顯嘅資訊嘅提升。咁所以今代 iPhone 嘅遠焦鏡頭喺硬件嘅變化上面，就喺影相同埋拍片做到喺鏡頭之間嘅銜接係有一個更新，而佢就冇犧牲到一個極高倍數變焦嘅時候嘅效果。佢會做到持平啦，甚至係有某啲場景更好。咁最後仲有電池續航力嘅比較同埋 AI 功能嘅。咁首先係 Apple Intelligence 嘅 AI 啦，咁喺15 Pro Max 系列開始就已經係有支援嘅。咁所以喺 AI 功能上面，理論上咧3部機所有功能都係完全對等嘅，分別就只會落喺佢哋嘅運算速度啦，同埋都係佢個發熱量散熱嘅表現控制上面嘅。我哋為咗呢條片完整性，我哋都每一個功能喺17 Pro Max 上面係去整合總結一次啦。呢個會係 Apple Music 嘅歌詞即時翻譯嘅，佢會有原文啦、拼音嘅讀音同埋會有一個解釋嘅翻譯嘅。但係講到 Dialogue， 今次係加咗即時嘅語言翻譯。咁喺 iOS 26上面，我哋可以做到 call recording 嘅，一個電話錄音。咁而呢度 Live Translation 反而係今次新加嘅，可以做到一個即時嘅語言翻譯。佢會出到文字同埋再用 Apple 把聲去朗讀俾對方聽嘅。咁但係啦，比較可惜係而家佢支援嘅語言係相對有限嘅。咁佢有法文、德文、葡萄牙文同埋西班牙文嘅，而佢嘅電話錄音亦都係即時啦。佢係會你開始錄音嘅時候會話俾對方知道嘅，而你停錄音嘅時候亦都會話俾對方知道嘅。嗱，今次就會即時啦。其實打完電話之後已經提示我哋撳落呢度，做咗一個內容嘅整合摘要，同埋會有一個翻譯係即係一個傳譯。咁你喺呢度可以做整合摘要，咁純粹係未有廣東話啦。同埋 Apple Intelligence 嘅 Visual Intelligence 都係正式出咗嘅。咁呢個 Visual Intelligence 可以長撳呢個 Camera Control 嘅掣，咁佢就相機實時啦，可以睇到而家畫面。Image Search 咧就係會揾下而家畫面同類型類似嘅嘢嘅。反而左邊呢個傾偈嘅掣係直接連咗去 ChatGPT。How much are those two tickets in total in Hong Kong dollars？ 佢係可以睇到每一張
張飛係700 yen， 然之後加埋1400，然之後換翻港幣大概70至75蚊嘅。咁我係有試過景點嘅搜尋係 OK 嘅，但係反而咧我係想問佢 How long does it take from Osaka Namba Station to this location via subway？ 係 ChatGPT 啦，直接可以讀到畫面，然之後聽到個語音再分析緊嘅。The quickest route is to take the Midasuji line to Dobatsume Station and walk about 10 minutes to Shinsekai。咁呢個功能咧，佢揾到嘅有一個路線同埋預計嘅時間，但係佢就用一個文字嘅形式去呈現，咁可能 end up 我哋 Google Map 再揾噶啦。動物、植物啦，咁都係有可以認得出嘅。咁佢對住嘅時間其實已經自動彈出咗。反而今次喺 iPhone 上面新加咧，就係可以長撳電源掣同音量加做咗 Screen Cap 啦。今次就加翻 Screen Awareness， 可以讀到而家嘅熒幕畫面，然之後我哋 Ask， 佢會再連翻 ChatGPT 做呢個畫面嘅搜尋。嗱喺呢一邊我哋撳 Screenshot， 而喺 Android 上面我哋長撳電源掣開咗 Gemini。Ask about screen，Do you recognize this place？ Yes, I recognize this place. OK， 佢哋兩個都認到呢個地方啦。Are there any other attractions near this location? Here are some attractions near the Basilique Saint-Michel-Archange in Menton. OK， 兩部機都俾咗幾個其他嘅 option 我哋。Would you suggest routes or maybe a plan, a schedule, and show it on the map？ 好啦，喺 iPhone 嘅 ChatGPT 上面，其實佢都可以 suggest 到我哋一個每日嘅流程，成日嘅流程幾多點去到邊度。咁類似啦，喺 Google 嘅 Gemini 上面都有嘅。但係頭先我就再試下叫佢用 Map 去呈現翻我哋嘅 location 出嚟。咁呢度喺 Gemini， 咁 Google 同 Google Maps 嘅結合，咁呢度真係喺目前嚟講有住佢嘅優勢。而跟住落嚟 Siri 嘅操作 iOS 26， 佢都係可以直接喺 Siri 上面結合咗 ChatGPT 嘅應用。Tell me the weather forecast for the coming 5 hours in Hong Kong, then send the answer to Taco BB via WhatsApp。咁喺呢個操作上面 ，iPhone 其實係會自己決定佢到底用 ChatGPT 定係用翻內建嘅 Weather App。咁今一次佢就用咗 Weather App 去呈現，就冇生成咗一個文字嘅短信俾我哋。咁喺 Gemini 上面，我哋可以直接 send WhatsApp 嘅。第二個操作都係有機會日常每一日都會有機會用得着嘅。What movies are currently showing in Hong Kong cinemas? Here's a list of movies. OK， 今次都係 Gemini 做咗一個即時嘅網上搜尋。咁喺 iPhone 嘅 ChatGPT 上面，佢揾到幾套戲，但係似乎都唔係而家實時嘅一啲而家上映緊嘅電影。Can you send this as a message to Taco BB via WhatsApp? Sure, message to Taco BB on WhatsApp saying, here's a summary of your movie and restaurant options. OK， 喺 Google 嘅 Gemini， 目前咧佢已經喺 Google Maps 啦，同埋網上搜尋，同埋喺系統 Google Apps 或者係一啲第三方 Apps 嘅連動上面，相對係一個成熟嘅階段。咁而 iOS 嘅 Siri 亦都有冇機會2026年入面迎嚟到一個比較大 AI 功能上面嘅更新。咁呢個我哋到時再有機會再睇睇啦。翻到嚟喺電池續航力上面，今次都喺電池容量上面做咗按年嘅提升。喺香港有呢個實體 SIM 卡嘅版本上面擁有4832 mAh 嘅電池，對比16 Pro Max 4685啦，15 Pro Max 係4441嘅，每年都多咗大概200 mAh 嘅電池，都係實際出嚟效果最重要啊！我哋都係用翻一半嘅螢幕光亮度播1個鐘 YouTube， 睇1個鐘嘅 Facebook 或者係 IG 啊，最後玩1個鐘嘅 League of Legends Wild Rift。咁呢個測試咧喺15同16 Pro Max 我哋獲得嘅數據都係當時嘅評測，我哋第一時間100% battery health 嘅時候做嘅，咁所以都係一個公平嘅測試啦。咁今次係3個鐘多媒體嘅應用，我哋有打機，亦都有 social media 同埋有簡單嘅播片嘅。喺3個鐘嘅應用裏面，佢嘅耗電量比起16 Pro Max 係少咗 7%， 而按比例去計，佢嘅耗電量可以維持到14個鐘17分鐘嘅續航力嘅。咁當然，如果你係淨係睇片或者係淨係 social media 唔打機嘅話，咁佢嘅續航力就會再長啦。咁同時間，如果淨係打機嘅話，咁續航力亦都會比呢一個數字短嘅。好，咁到底16 Pro Max 嘅用家，或者你係用緊15 Pro Max， 甚至係更加舊嘅 iPhone 啦，咁你值唔值得去升級17 Pro Max 嘅？咁呢3代今次我哋做咗完整嘅對決啦，咁得出嘅結論係佢的確會喺外觀設計嘅相機模組觀感上有去到乜嘢嘅水平上面有住一個變化。咁但係除咗外觀或者係質感上面嘅變化，佢實際喺硬件同埋實際操作上面嘅表現，佢嘅螢幕光亮度係有提升嘅，亦都係加咗一個有分別啦嘅一個 anti-reflective 嘅防反光塗層。雖然佢未必係我見過最有效嘅防反光塗層，但係佢有啊，咁對比起16 Pro Max 係未有啊。佢嘅效能會有按年嘅提升，而液體散熱系統亦都係有做到嘢嘅。反而喺相機系統嘅實拍效果上面，同我自己一開始預期嘅結果咧係有一啲唔同嘅。咁佢喺呢個新嘅鏡頭同埋新嘅 sensor 嘅配合之下咧，佢會喺極高倍數變焦嘅細節保留度同埋資訊量上面未有住一個極大嘅變化，但係反而佢喺1去到4嘅銜接會比起1去到5嘅銜接做咗一個升級。咁所以今次嘅17 Pro Max 基本上係維持咗過往
一樣嘅一個 form factor 同埋路線啦，咁係做咗一啲按年嘅升級嘅，佢自然會係電池續航力啦、相機拍攝效果、拍片嘅效果同埋散熱效能上面而家目前最好嘅 iPhone 啦。咁所以就會落到下一個問題啦，到底17 Pro Max 對比而家所有其他品牌2025啦嘅頂級旗艦機，甚至係嚟緊即將幾個月之後嘅2026嘅頂級旗艦，效果佢各自去到邊一個嘅水準？咁如果你哋都係對於 iPhone 17全嘅系列係有興趣睇到更加多深度嘅測試同埋 coverage， 以及係其他手機嘅比拼咧，咁歡迎密切關注啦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加入我哋嘅 YouTube，subscribe 都係足夠啊，咁就唔好錯過我哋嚟緊即將會有嘅新片啦，下次再見。